張啊嘛。好，你哋自己望睇到傾唔傾偈啊？你三個車，有冇傾過啊？你係邊架車啊？我係之前嗰架，以前嗰架。你係邊架？邊架車係中間車司機啊？你邊度租啊？頭先咧，我咧就喺快線嗰度咧見到好多車喺度停晒啦，我就得次嘅。跟住咧，我就唔知後面嗰架唔知咩事嗰種嘢之後，我咧就呢架嘢撞到我嘅車尾嘅，啱撞到我車尾，我唔知係咪喺後面。